Hello，各位菜友大家好啊！呢條片呢，就係、我會出9條滿色蘋果綠嘅巨盤手串佢17M 加嘅，呢啲全部都98% 原味。咁有時間唔中一粒咧會去到16M 啦咁但係會有一兩粒細啲嘅，間唔中都會係啦。呢一條咧就係1號呢條1號390蚊。慢慢睇啊，巨盤啊，成條色嘅巨盤，每條15粒，係啦。我戴上手咧都仲有好鬆噶咁男女應該冇問題啊。女士可能搽一粒啦呢個1號390蚊。好，跟住咧呢一條咧就係2號啦，2號又係390蚊，係啦。呢一條咧就比1號純啲嘅。2號同1號比咧，佢冇咁純，但係個色咧濃啲嘅呢條2號，係啦。2號390蚊。好，咁跟住咧就去到3號啦。3號個色再濃啲啊，3號個色再濃啲。好，3號咧450蚊98% 原味每條。好，逐粒睇啦。呢啲可以17M 可以做埋念珠好好手感嘅17M。大盤珠。好，跟住咧就去到4號，4號咧就係有少少花青嘅顏色，460蚊4號，係啦，純度 OK 啊，4號460呢一條。好，跟住呢條咧，呢一條咧就係5號5號咧個飄花比較多，佢飄嘅咧就係藍花嚟嘅，係啦。都係全部98% 原味啊！好，個色比較濃少少啦好，呢一條咧5號咧就係600蚊啦。好，跟住呢條呢條7號新貨嚟㗎，今日嗰啲呢9條全部我冇出過㗎。好，6號550蚊。好純啊呢條6號550好純啊去到。好，跟住呢條咧就係7號啦，去到7號530蚊。呢一條係7號7號再純啲，個色鮮啲濃啲。好，呢條7號。好，跟住8號8號咧就個色再濃啲，同埋嗰個飄花咧幾多嘅，係啦。好，8號600蚊全部98% 原味。好，跟住呢條咧就係9號啦，9號最貴嘅，係啦，因為佢成條咧個色比較濃，同埋有啲綠綠藍藍嘅飄花，係啦，呢條最貴嘅750蚊。好，咁大家要邊條咧？就盡快喺下邊個評論同我講先得，1至9號。好，呢條片到呢度，拜拜。